我係正式話齋17歲做到今時今日57歲，早40年，一路由酒樓仔做到落去燒臘仔。我哋咧細路仔嘅時間做僆仔咧，正式話齋嗰啲老行尊就教我哋做人啦。人要有3本，本錢、本事、本心。有本錢我唔使本心，開完一間執咗笠又開第二間。我有本事有人請我。好啦，本事都冇，本錢又冇，本事又冇，我有本心，我勤力去做嘢，有人欣賞你，你有機會成功。但係呢3樣你都冇，只不過永遠都係一個廢人啦。我哋咪跟住呢個宗旨去做人，喺個中環我做幾廿年生意，咁都冇人投訴，都算係咁啦，係嘛？誠實啲，同啲客要打成一片，你唔好去呃佢就得㗎啦，我覺得。咁通常嚟講咧，隻豬翻嚟由屠場劏咗佢翻嚟之後咧，隻豬係有厚有薄嘅，將隻豬嗰啲肉去攪到平均，咁燒嘅時間咧就一次過一齊熟，同埋醃嘅時間咧就唔會又鹹又淡。翻到嚟之後咧，咁你打完豬之後咧，又要噴毛啦、刮毛啦、沖洗啦、吊乾佢啦、醃製啦，嗰個程序一定係要做得好嘅。襟唔襟企就喺我呢度。點叫做襟唔襟企咧？喺我呢行裏邊咧就係脆皮，隻豬擺得時間長，人哋擺2-3個鐘就腍皮，你擺半日或者2日都仲係脆皮，嗰樣嘢先至為之係襟企。燒得好唔好係講你個心機同埋個經驗啊嘛，唔係話就咁懟落去就掂噶嘛。賺唔賺錢唔緊要嘅，哇！你不停咁樣去，成日都係要掛住攞住5分、6分、7分毛利嚟去做，啲客大佬日日要食噶嘛。